究竟乜嘢係基督徒嘅責任？基督徒嘅使命？你聽到呢3個字，你已經可以好清楚知道，我哋係基督徒。基督徒嘅意思，即係我哋係屬於耶穌基督嘅。所以今日嘅人成日問啊，今日香港搞成咁樣咁多問題，基督徒應該點做啊？應該點樣回應啊？你知而家香港搞到一團糟，好多人都問我，但係主教點搞啊？咁我心諗，如果我知道我做特首咧，邊有咁容易啊？一啲都唔容易，一啲都唔容易去搞。但係我哋作為基督徒，我哋有我哋基督徒嘅回應，因為我哋係基督徒。基督徒就係我哋要學習耶穌基督。所以我經常問，我真係唔知道點樣去解決香港呢啲問題。但我經常祈禱，我話天父，求你俾我有智慧，俾我有能力，點樣能夠為香港做一啲嘢。我又經常喺度問啊，如果耶穌基督喺度嘅時候，我哋問耶穌基督，佢會點樣回應今日嘅事呢？或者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邊，我哋嘅信仰所面對咁多嘅挑戰，我哋點樣解決？嗱，今日好多基督徒好少問耶穌基督點樣會回應呢一樣嘢，淨係我哋以人嘅角度嚟到去回應。但係當然啦，我哋要過呢個基督徒嘅生活。我哋將我哋嘅信仰喺生活裏邊表達出嚟，係一啲都唔容易嘅。所以各位，今日你唔好以為接受咗呢個堅振係，哇！你要即刻搞掂晒，哇！即係乜嘢都可以解決，即係好似而家香港嗰啲人講，一有普選即刻搞掂晒，又有飯食，又有屋住，又有工做，好似乜嘢都，如果係咁簡單就好啦。唔係咁簡單。所以當而家係一個開始，你哋接受呢個新嘅身份嘅時候，你係要開始呢個信仰嘅生活。而呢個信仰嘅生活係接受有好多嘅挑戰，係好唔容易嘅。特別我哋要做出一啲決定嘅時候係好難。特別而家呢啲做出一啲對於啲政治嘅嘢作出嘅決定更加難。大家知道呢，今日如果你開一句聲，同特區或者中國政府講一句好話就俾人鬧到，不過我成日俾人鬧㗎。講一句好話啫，幫佢講一聲啫，就話你投共。明唔明啊？你係建制，你係保皇，哇！好多冇帶俾我噶啦，係咪？好多係，所以好難。但係如果你又講一啲批評嘅説話，又俾人話，哎呀，你又批評呢個批評嗰個，所以今日好困難，唔容易。特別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邊，大家喺工作崗位上面都好多時候遇到好多嘅引誘，好多嘅挑戰，喺啲金錢上邊。喺一啲嘅人嘅關係裏邊，好多時候都係好難去取捨。究竟應該係點做？邊樣係啱？嗱，其實呢啲一啲唔新鮮，你唔好以為係我哋今日基督徒先有嘅嘢。如果你頭先有聽今日讀出羅馬書，我哋聽到聖保羅喺成2000年前嘅時候已經有呢啲咁樣嘅經歷。聖保羅喺佢嘅信仰生活裏邊個好大嘅掙扎。佢話呢，我知道乜嘢係善，乜嘢係惡。佢話當我想行善嘅時候，但係我又偏行惡出嚟。佢話我生命裏邊有兩個律，一個係上帝嘅律，一個係肉體嘅律。但係呢兩個律經常爭戰。所以話俾你聽啊，我唔知道你哋點，我啊經常呢肉體嘅律啊勝過上帝嘅律，所以我成日都攞個藉口話心靈願意，肉體軟弱，成日嚟幫自己講好話，係咪啊？明知有啲人唔應該做嘅，有啲嘢唔應該食嘅，心靈係知道係唔啱，但係肉體好軟弱。所以呢個係好真實嘅事，我哋經常有呢個兩個律嚟到去係爭戰喺度，係唔容易㗎。呢個信仰嘅生活一啲都唔容易。但係點樣去解決呢？就係頭先我話俾你聽，你哋嘅身份就係基督徒嘅身份。聖保羅話：我知道呢兩個律令到我好大嘅爭戰。佢話：但係感謝上帝，佢話靠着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就能夠得勝。嗱，聖保羅揾出一個方法，我哋作為基督徒點樣可以處理咁多咁複雜嘅問題，咁多嘅生命嘅裏邊嘅掙扎，咁多嘅困難。聖保羅話：靠着耶穌基督就能夠得勝。嗱，呢個係我哋做基督徒，你哋今日新嘅身份唔好忘記。所以以後當你哋做任何決定嘅時候，
當你哋面對任何事情嘅時候，第一樣要諗嘅就係耶穌基督會點樣諗？如果耶穌基督係我，佢會點樣做呢？呢個係好重要，呢個係我哋基督徒應該要有嘅態度，因為我哋係基督徒，我哋就要學效耶穌基督。今日嘅福音書，耶穌基督講得好清楚，佢對佢哋嘅門徒吩咐嗰啲門徒話，佢話舊版嘅聖經就話：你哋要學我嘅樣式，因為我心裏柔和謙卑。新嘅版嘅聖經就話：你哋要向我學習。呢個係當你接受呢個身份嘅時候，我哋就係要向耶穌基督學習，有佢嘅樣式。佢嘅樣式係咩呢？耶穌基督話：我心裏柔和謙卑。我唔相信，如果耶穌基督今日喺立法局，佢好似有啲議員咁，乜嘢都掟。亦都我相信耶穌今日喺街上，我唔相信佢會呢係用啲咁羞辱嘅説話嚟到去咒罵嗰啲官員，咒罵其他人。我亦都唔相信耶穌基督係會用呢啲不理性嘅暴力嚟到去表達。你睇，因為咧，你翻去喺福音書裏邊係好一致嘅耶穌基督。而家今日嗰啲人成日見親我或者教會嘅領袖，一定話我哋要發聲，成日都要出聲，一定要出聲，明唔明啊？一定要抗爭，唔知成日都要出咁多聲做咩？即係成日好似咧一唔出聲就冇機會啞噶啦，即係人都唔出聲咁，你明唔明？但係你睇耶穌基督，聖經話佢咧你睇下佢喺比拉多面前嘅時候，佢唔講嘢嘅喎，佢好似一個好聖經話引用舊約以賽亞書，佢好似一隻咧被宰殺嘅羔羊，默默無聲。有陣時唔係一定要出聲，無聲勝有聲，同埋唔係一定下下都要用暴力嘅，柔和謙卑，好似我哋中國人打太極咁，八兩撥千金。我哋用一個靜態話俾你聽，係可以處事不驚。嗰啲人今日點解會用咁多嘅暴力？其實因為佢哋心靈唔平安，乜嘢都驚。你睇乜嘢都驚。你上個禮拜你睇下遊行嘅時候，有個年青人。啲記者問佢：你係咪第一次出嚟遊行啊？係啊。咁點解你今日第一次出嚟？哎呀，我出年冇噶啦咁。哇！咁我話爭啲都去埋噶啦。話出年都冇得遊行，咁仲唔去？成為絕後嘅嘢嚟噶啦。咁我都去遊行啦。我帶晒主教帽，帶晒杖去啦。係咪啊？冇啦嘛，出年冇啦嘛。你睇講到咧，哇！好似成個香港變啦，冇晒，乜嘢都冇噶啦。你睇嗰啲言辭係咪啊？點解嗰啲人會？我都覺得奇怪，好多人好信呢啲嘢嘅噃，好似一講到真係咁樣嘅噃。因為我相信嗰啲人心裏邊完全冇平安。佢冇平安嘅時候呢，佢個耳仔、佢個腦筋係淨係耳仔，淨係收一啲嘅信息，個腦筋完全唔識得去分析。真係㗎，好奇怪。我上個禮拜去一間禮拜堂按手，中間有一段時間同幾個教友傾偈嘅，有個教友係讀書人嚟，我睇佢。佢話：大主話我好反對咧發展東北建屋。我話點解？因為話政府冚唪唥起晒屋都係俾大陸人住嘅啫嘛。嚇！我話唔係啊嘛，咁大膽？我相信有啲屋係會俾大陸人，但係佢哋要買噶嘛。但係我唔相信全部間都俾晒佢。但係佢信嘅話，又有人話：我哋香港一定要抗爭啊！我哋香港冇晒自主噶啦。香港幾時有自主？香港係高度自治嘅啫嘛，冚唪唥冇，你睇下完全係冇乜嘢嘅。好似上個禮拜捉咗啲學生喺度，第一時間同啲記者講：哎呀，我哋又冇飯食，去廁所係要排隊，即係運咗佢喺唔係赤柱，運咗去嗰個黃竹坑嗰度。你明唔明啊？咁我心諗啲記者又唔訪問我，不如叫佢帶埋菲傭去咯，去遊行，係嘛？